嘅傳說中嘅童年回憶 banana 嘅雀巢剝皮香蕉。好，我而家就拆咯喎。我唔記得以前嗰個包裝係咪咁，佢係建議你咁樣食嘅。女話呢，最好味就係個糖衣咁樣，咁我真係試下搣咯喎。係喎，咁當然我梗係用口咬啦，唔通用手搣咩？係啦，睇住咁多先。因為我太肚餓嘅關係，我已經咬咗咁多皮啦。其實你可以真係搣到好靚，不過我好懶。係啦，咁呢就我覺得咬落嘅感覺就係似嗰啲啫喱糖咯，煙韌煙韌彈彈下咁樣。蘋果味好濃咯，就成到 banana 味啦。有興趣嘅都可以買嚟試，不過好多地方都話買斷市喎，你去啲老人區咪容易買咯。4支就39蚊左右啦。你會見到佢係皮狀啦，啫喱糖咁樣啦，又有啲糯米嘅皮嘅感覺。中間嗰個就係奶狀嘅，少少香蕉味，但我成個食落好似蘋果味。我女都咁講啊。